反應，大家個 energy level 而家幾多分先？我有5分。你有5分係咪啊？好，咁啊，多謝今日大家都抽時間過到嚟啦。咁啊，頭先 Ali 都幫我做咗少少嘅介紹啦。咁今日咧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咧研究下點樣去建功啦。咁當然啦，呢一個slide 啦，可能咧都唔係太過詳細，咁啊未必講晒所有 detail 嘅。咁但係都希望你揸緊呢半個鐘嘅時間咧，可以攞啲嘢落袋，咁咧就幫到你一陣間咧。如果你去唔同嘅展、去唔同嘅公司去interview 嘅時候咧，或者介紹自己嘅時候咧，都攞到少少 tips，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嗱，咁首先咧，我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啊，我係 Holly 啦，姓周嘅。咁咧，我就本身咧，我就有工作咗咧都20幾年㗎啦嚇，但係咪你睇唔出啊？應該係嘛？係啦，咁我本身咧都好有熱情啦，喺呢一個職涯規劃啦，即係點樣去幫一啲朋友仔去睇下自己其實成個生涯發展點樣去安排啦，或者有啲咩工其實係啱自己嗰個個性啊、特質啊各樣嘢嘅。咁咧我都考取咗一啲相關嘅一啲嘅認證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呢一 part 咧我唔講太多啦，因為咧我相信大家咧應該都好心急咧，想睇後邊嘅資訊嘅。好，咁咧今日咧，我哋出席咗呢個 job market 嘅呢一個活動啦，其實都係主要我其中公司嘅一個推廣啦，因為我都好希望咧嚟緊咧可以多啲人咧都知道，其實咧你份工咧你哋可以自己去揸主意啦，同埋咧可以早啲去規劃啦。咁除咗一個即係發展嘅服務之外咧，其實咧我都做好多唔同嘅活動係關於職場情緒健康嘅。咁咧有興趣之後咧都可以喺其他呢個IG 啊，都了解多少少啦。好，咁咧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叫做我盡量整到咧好似好押韻咁咧，希望引起大家嘅興趣啦，就係職涯路要行得好咧，求職面試要做好啊。今日我把聲咧有少少唔係太動聽，因為我有少少感冒。咁咧就係話啦，其實咧我哋見工緊唔緊要啊？大家覺得緊要可好？咁咧我哋都覺得，如果我哋想做，我哋想心儀嗰份工作，就係可能係嗰10分鐘、15分鐘嘅幾 round 嘅唔同嘅面試去做嘅。咁所以咧，你點樣去展示自己喺面試官點樣去展示嗰10零20分鐘咧？其實就係非常之重要啦，非常之 critical。咁究竟我哋用啲乜嘢嘅一個方向，或者有冇一啲 tips 咧？我哋又睇下咯喎。好啦，咁咧，我今日咧就會有大概呢3個 key point 啦，就係首先啦，嗱，你去見工咁第一啦，呢個都唔使即係冇 say no 㗎啦，應該就係點樣展示你嘅專業形象啦。嗱，咁今日咧個部分咧就冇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個 image。即係 image 包括你點樣着衫啦，你成個人個 outfit 啦，你個企姿各樣啲，我今日就冇講嘅。咁但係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部分，我哋陣間會 highlight 少少，但係就未必講得太 detail。好啦，跟住另外咧就係第二樣嘢都好緊要嘅，就係你要 present 到你自己係證明你係好啱嗰份工，同唔同意啊？同意啊，係咪啊？係啦。咁究竟點樣去 present 先令到別人覺得你哇好 fit 喎呢個人，我一定要即係好 match 喎，一定要呢個可能係一個合適嘅一個人我要請啊咁樣樣。咁另外咧，另外後邊咧下邊呢個咧就係話我哋為未來鋪路啦，唔好淨係睇眼前啦。尤其是而家個經濟狀況啦，或者個就業市場啦，其實都好大競爭力啦。亦都好有挑戰性啦。咁好多時咧，我哋揾工咧，我哋梗係自己有一啲 bucket list 㗎嘛，係咪啊？即係可能我哋都會諗下其實我份工返工時間係點啊？然之後我想個公司個 location 喺邊度啊？跟住或者我期望我份工嘅薪酬係啲乜嘢？我想做啲乜嘢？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嗰個清單啦，叫做咁。但係好多時咧，其實當然啦，未必。而家嘅 condition 可能有機會未必完全揾到一份工係 fit 晒你嗰個清單。咁但係我哋究竟喺呢個清單裏邊 pick 一啲邊啲係我哋最重要嘅嘢呢？而嗰啲清單嘅裏邊，我哋點樣去 present 自己，令到別人聽落去嘅時候覺得
我好 match 嗰份工咧，呢個有啲技巧啦。好，咁啊後邊呢度咧，我做咗幾個 case 咧。一啲我平時我接觸嘅一啲朋友仔，好多時咧都會忽略嘅部分咧，我就攞出嚟同大家去睇下，好唔好啊？好啦，咁第一個咯，就係話好多時咧就係冇做到一啲準備啊。咁個準備咧，通常自己嘅準備咧係會做咗啲嘅，但係好多時咧其實又冇乜點樣去睇下公司嘅背景調查啦，亦都唔係好知道其實公司嘅文化係啲乜嘢啦。咁跟住另外咧，亦可能淨係睇個 job 嗰個 requirement 或者個 job description，即係個職位要啲咩咯。但係其實就冇睇多一層就其實呢間係咩公司嚟嘅咧？呢間公司其實佢有冇一啲佢主張嚟緊佢個3年嘅計劃係點樣嘅咧？佢有冇啲乜嘢文化嘅一啲理念咧？你覺得呢啲緊唔緊要啊？大家？點解緊要嘅？係啦，即係可能你會俾別人睇都覺得其實你幾認識嗰間公司啦，同埋最主要咧後邊都會講少少嘅，就係其實公司嘅文化啦、業務方向，或者你幾了解其實同你有冇咩連結啊？即係佢嘅一啲計劃，未來嘅一啲計劃，或者嗰個公司嘅文化，你解釋到俾人哋聽點解你想入人哋間公司做呢一個職位？呢個都好緊要嘅喎，唔係淨係話佢叫我有乜乜乜嘅要求，我有佢叫我可能可以解決一啲問題困難，我都有，即係唔係一啲工作上邊嘅，可能係比較高層次啲，就係點樣嘅嗰份工揀公司，點解你會揀呢間公司去見呢？你要講到喎，即係你要解釋到喎。另外呢，就係第二個部分啦，啲字有啲細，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就係我哋會做自我介紹噶嘛，係咪啊？有噶嘛，係咪？通常第一句都會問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啊，咁樣。好啦，咁通常咧好多時咧都會喺呢一個位咧就出事嘅。咁啊，第一啦，一係咧就係太長啦個自我介紹，即係可能過長啦，或者咧就係好空泛嘅，即係咧講完一大輪咧，好似講咗2分鐘、3分鐘，其實人哋都唔係好攞到究竟其實你係咩人啦、咩個性，又你講嘅嘢又同份工咧好似冇乜拉楞嘅。咁呢一個位咧就係想講，我哋要去介紹自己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做少功課㗎，即係我哋要去睇下究竟我哋之前嘅工嘅經驗啦、技能啦、態度啦，即係各樣嘢，究竟點解會同而家你想見嗰份工會係有一個合適度咧？幾高咧？你呢個就係自我介紹要講嘅嘢，就唔係淨係入到去話俾人聽你叫咩名啦，同幾多歲啦，同埋即係呢一啲太空泛啦，即係呢個係太少資訊啦，我哋就要做多少少功課，同埋咧可能咧我哋就要再講多少少咧，就係話其實你入得去見嗰份工咧，你多數都會介紹自己係我喺邊一個範疇，我喺邊個部分係做得好好噶嘛，係咪啊？應該唔會講自己做得唔好噶嘛，係咪？咁一定都會講係做得好嘅喎。咁但係咧，其實做得好夠唔夠啊？夠唔夠啊？大家覺得？即係我同interview 嗰個同個 HR 講話你要嗰啲 job 即係嗰工作嘅要求，其實我都做到，因為你一定要係覺得你自己做到，你先會見嗰份工噶嘛，係咪？你先會揀嗰份工去見噶嘛。但係淨係做得好係唔夠嘅喎，你仲要俾多少少資訊俾對方知道，就係其實我做得好之外呢，其實我係試呢一份工呢，唔係一個短期嘅工㗎，我係希望呢喺你公司呢可以做一段時間3年4年，我希望我持續呢係有一啲進步，或者我期望我自己可以喺間公司度有一啲發展。咁喺邊方面嘅發展呢，就要睇翻你嘅工種啦，得唔得啊？呢度？好啦，咁到下邊啦，就係呢個通常都會有發生嘅，就係除咗會講 present 自己之外啦，咁亦都好多時咧就係我都遇到好多嘅，就係啲人嚟見工嘅時候，可能坐喺度嘅時候個坐姿
係唔係好公正啦，有啲就係太公正啦，可能坐咗喺個位嗰度，其實但係長期都唔喐，即係冇喐嘅，好似一嚿石頭咁樣啦。咁然之後面部表情又比較繃緊啦，可能好緊張啦。咁然之後可能眼神又有一啲飄忽啦，又未必好習慣同人哋有一個好正視對望啦。咁呢啲其實都好影響別人對你嘅觀感㗎喎。如果隻眼飄嚟飄去，你會覺得點啊？會覺得點㗎？冇自信係咪啊？啱啊，講得好好。眼神堅定啲呢，係會覺得好啲嘅喎。如果隻眼成日飄嚟飄去呢，就會覺得你個人係咪其實有陣時對自己都冇乜信心？但係有啲人呢，會覺得，如果望住對方隻眼呢，咪會有啲尷尬啊，好似唔係幾好意思係嘛？所以有陣時呢，我哋試下訓練下望人嘅時候呢，可能唔好淨係望佢隻眼啊，可能呢望下佢呢個人中，呢個叫咩啊？印堂啊定咩？呢度你係望呢個中間呢個位，即係可能係眼嘅上邊少少，你就唔好直接望佢眼球，但係你又唔好望住佢定咗唔喐喎。如果唔係人哋又覺得好唔自在喎。即係你可以有少少短暫嘅移動，但係你望佢嘅時候就係望呢度。咁呢個眼神係非常之緊要。好啦，跟住另外呢，就係笑容都好緊要啦，係咪啊？返屋企練下點樣笑啦，係啦，點樣自然地笑啦嚇。咁啊〜唔使太緊張啦，interview 都係互相選擇嘅一個過程嚟嘅啫，係啦。咁啊，另外咧就唔識問問題啦，可能問面試嘅時候咧，通常最尾就會你問，即係你咁住，過晒啲關啊，介紹就介紹咗啦，又知道工作大概做啲咩啦，你有 idea。通常最尾咧臨完之前一定會問呢個問題嘅，就係請問你仲有咩其他問題想問啊？通常會唔會問嘢㗎？你哋會唔會問嘢㗎？會唔會問嘢㗎？會問咩啊？哦，要見幾多次係咪啊？OK，好好好。咁啊可以試下 drop 低啲問題想問啦。有一啲你特別關注嘅，你可以問下啦，唔好怕醜啦。例如如果你有一啲情況，可能工作嗰個時間啊，或者嗰個工種嗰個調配點樣去做啊，即係關於工作本身嘅嘢可以問多少少咯，即係唔好一句就都冇乜嘢問啊，都 OK 啦咁人哋就覺得你好似唔係好主動咁樣樣咯。咁啊，待定啲問題去喺個身度準備去問下啦。好 OK 嘛？去到呢度 OK 好。好啦，咁樣跟住呢，我呢就嘗試下，頭先我叫你大家攞啲問題出嚟問下，係咪覺得死得問咩啊？係咪有得好迷茫係咪啊？咁咧，我今日咧又準備下啲問題俾大家，咁睇下個即係去review 嘅時候，即係去睇嘅時候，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多少少資訊啦？嗱，第一個啦，一定問嘅，10間應該都有10間都問㗎啦，我覺得就會點解你離開上一份工嘅？可唔可以講少少啊？係咪會問㗎呢個問題？會唔會啊？覺得會嘅舉手睇下，都會㗎係咪？係啦，都會一定問㗎呢個，基本上都會問嘅。咁點解會問嘅？我哋答問題之前呢，我哋要用下個腦袋，我哋要去了解下對方問呢個問題背後其實係有咩意思，我哋先至答得合適，係咪啊？啱唔啱啊？同唔同意啊？大家，我哋係而家見工啊嘛，係咪啊？我哋唔係朋友傾偈啊嘛，係咪啊？好啦，咁我哋就會話，咁佢就問點解會問嘅咧？咁樣樣，咁我就話想睇下你有冇問題，或者想 detect 下，即係睇下你係咪成日都會轉工嗱。當然你轉唔轉工咧，其實你份 CV 會睇到嘅，但係佢想用你把口聽下，究竟你上一份工嘅離職嘅原因係啲乜嘢？好啦，咁呢度咧通常咧大部分人都識答嘅，我相信呢個位，因為你一定有原因你先走噶嘛，係咪啊？你唔會無啦啦份工做得好地走噶嘛，除咗間公司不幸地倒閉啦，係咪？如果唔係你就基本上你一定有你自己自身嘅原因，咁係咪所有原因都講得啊？唔係，好，咁講唔講大話㗎？唔講得大話。嗱，我哋可以挑選下一啲答案去講。嗱，咁首先呢度咧特別提咗嘅就係嗱，一定㗎啦，我哋出嚟做嘢咧，一定會有一啲好嘅經歷，同時間咧會有啲咩經歷啊？唔好嘅經歷㗎嘛，一定有㗎嘛，係咪啊？你唔會
嗰份工，如果嗰份工完全100%都係好嘅經歷，我相信你唔會選擇離開呢間公司啦。一定有少少嘅，但係咧你可以選擇性地揀少少嚟講，但係你唔好成個即係成個對個答案都係講晒一啲唔好嘅嘢，即係好似唱緊你以前舊公司咁樣樣，就真係唔好啦。你啲怨氣咧擺埋先，係啦，唔使喺你見工嗰陣時攞出嚟嘅。OK，同埋咧，我哋有陣時都要望前嘅，過去嘅啦，由佢過去啦，係嘛？我哋而家去揾一份新嘅工咧，我哋展望未來，咁咧就係正面啲啦，同埋大家咧我都鼓勵啦，即係所有人咧個職場咧一定有一啲 up and down 啊，即係高低起伏啦，一定有一啲原因係你自己離開或者係被要求離開，點都好啦。但係每一個過程其實你有一啲學習㗎，你一定要你同埋可以都反思下究竟點解我嗰份工做唔到咧？點解我老闆炒我魷魚呢？或者點解我會唔想做呢份工呢？我中間學到啲乜嘢呢？我哋正面啲去睇呢件事。咁呢就係可能會呢有少少 tips 啦，就通常有啲朋友仔呢，可能怨氣好重咧，又唔想講得太多負面呢。咁通常都係呢8答嘅答案呢，就係話我想揾下啲新挑戰啊，或者可能想學下啲新目標啊。咁啊，但係你講之前呢，唔該你都自己做少少功課先。你嗰個新挑戰同新目標係啲乜嘢啊？嚇，就唔好淨係講咗一個名詞出嚟，然之後下邊呢係冇內容啊。咁如果人哋再問多你一句呢，你啞咗呢，咁就好核突㗎啦。咁呢個位又要留意咯喎。咁咧就我想揾一個可以俾我發揮多啲創意嘅工作環境啦，學多啲新嘅技能啦，所以我想轉工。嗱，咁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答案啫，唔係即係雖然唔可以通用啦。咁但係俾少 tips 就係咯，你要講嘅時候自己都要攞翻少少一啲內容去補翻你呢個部分，好嘛？好冇話呢個幫唔幫到手啊？好，跟住到下邊啦，第二個問題啦，就係你有冇試過同同事有衝突啊？咁你點樣解決啊？有冇人問過呢個問題啊？見工嘅時候有冇啊？怕唔怕俾人問呢一個啊？怕唔怕？如果見工嘅時候有人問你呢條問題，怕唔怕答啊？冇反應。係咪輕咗機啊？答呢個問題嗱，呢個問題呢，有啲衝擊㗎嚇，尤其是當你好怕面對衝突嘅時候呢，係有衝擊㗎。你覺得死啦？我應該點答呢？嗱，如果我同事有衝突，普唔普遍先？普遍係咪？好多時都有㗎係咪？可能角色身份唔同啦，可能大家嘅觀點與角度唔同啦，一定有衝突嘅。咁但係點樣去處理嗰個衝突呢？就係呢條問題想引導你答嘅嘢，即係想睇下你點樣去處理一啲衝突嘅。咁呢個呢，其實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自我反省題目嚟㗎。當呢，如果你假設如果你有份工，你係嘅離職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同啲同事夾唔到，然之後同啲同事好多衝突，令到你個人好唔開心，然後你離開，咁我都鼓勵你去將呢條問題好好去諗一諗。其實咧工作裏邊咧好多時咧真係冇辦法咧，係所有嘢咧都係如你所願嘅。衝突咧係必然嘅，但係你作為一個成年人啦，點樣去處理一個衝突？點樣去同一啲你最唔想同佢合作嘅人一齊合作咧？呢個都係一個專業，同唔同意先？同唔同意啊？係啊，嗬！有啲人咧硬係會令到你咧好鬼死討厭嘅，想升巴佢噶嘛，係嘛？好咧，喂，講多兩句都唔想啊，或者有啲人咧硬係同佢講兩句之後咧，佢又撩交嗌㗎。但係你要穩得住你嘅情緒，然之後你點樣同佢溝通，然之後你點樣將嗰件事做完，呢個係你嘅專業。如果你做得到咧，呢個係你嘅優勢，係咪啊？同唔同意啊？同意啊，嗬。咁呢度咧都可以俾大家去代下呢啲問題啦，可能都會有機會會問你啦。咁咧就係可能嗱，呢度有個少少 example 嘅答案，我讀下啦。大家有啲遠睇唔到就係有次我同同事咧意見唔啱咧，我哋坐低傾清楚，大家退一步，最後合作好順利。嗱，呢個 model answer 咧，可能對你嚟講咧有啲太完美啦，你覺得好似實就做唔到。但係我覺得你可以用一啲例子去講咯，即係你話我之前有遇過某一啲情況，我同個同事真係可能意見有啲唔係好啱，
喺大家都因為咩事有啲唔係好啱咧，唔好講到太 detail，OK？唔使講到嗰件事幾多點幾多時發生，嗰啲細節 OK 噶啦，唔使講，學識精簡撮要講你想講嘅嘢。然之後，但係咧你要講多少少係咩咧？你點樣去處理呢件事？例如你可能當下你情緒好爆棚，好正常嘅呢樣嘢。你話我入咗去 pantry 飲咗啖水，俾自己冷靜。然之後我再邀請去3點鐘喺 meeting room 再開一個會，我哋再坐低慢慢傾咗呢件事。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你話俾人哋知，其實你有呢個能力，你有你呢個控制情緒嘅能力，點樣去同一啲同你可能唔係好啱牙嘅同事，你點樣去解決一啲紛爭，點樣去解決一啲衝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一個指標啊！尤其是而家我哋做嘢咧，好多時咧，我哋都要對唔同嘅人啦，我哋都要同一個人咧，可能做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如果你可以展示到俾別人知啊，你有一個好好嘅解決能力，好好嘅協商能力咧，其實都係一個對你咧 interview 咧一個好好嘅一個指標嚟㗎，即係可以加分嘅呢個 OK 好嘛？好，跟住到下邊啦，嚟多一條問題啦。你點樣處理好多任務咧？同時喎，呢個都可以。頭先我講咗啦，我哋而家一個人做幾多個人？係咪做一個人嘅嘢㗎？大家覺得而家份工係咪啊？好多係咪啊？一個人最少做2個，我啊做緊4個人嘅嘢，最少係啦。咁咧變咗咧你自己。點樣去同時間？大家都係24個鐘㗎嘛，我唔會多你1個鐘㗎嘛，係咪先？大家都係返8個鐘嗱，我 OT 可能會長啲，但係大家個時間都差唔多㗎嘛。點樣去用你嘅組織能力啦？點樣去分先後次序啦、輕重啦、輕重緩急啦喺度寫係啦。或者係點樣喺好忙嘅時候點樣穩住你個人，然之後去每一個 task 每一個工作慢慢去做好啊！呢樣嘢又好加分㗎喎。你有冇呢啲經驗呢？你之前做嗰份工有冇呢一啲類似嘅經驗呢？你未來你想去見嗰個工種有冇類似呢啲嘢呢？唔好覺得嗰啲嘢好細眉細眼不值一提，就唔提咗佢，就空白咗佢。其實好多細細嘅點。你只要建構好你個故仔，或者建構好你想表達嘅嘢，所有嘢都可以令你加分，好冇啊？所以見工嘅時候咧，除咗睇你嗰份工咧，嗰個工種係啲咩之外咧，都睇下自己份工之前有冇呢啲經驗啊、經歷啊，可以分享下、組織下去講，好冇啊？好，咁下邊嗰個 example 我就唔講啦。好。跟住啦，第二個咧就係你5年之後想點㗎？嗱，呢個咧可能唔係所有工種都會問嘅，但係當你咧如果係屬於一啲比較有少少管下人啦，可能有做嘅嘢係比較站度高啲，即係可能係比較一啲中層以上啦嘅工啦，佢哋可能都會想問下你嘅，就係啊，你5年之後其實有啲點㗎？佢想測試你啲乜嘢啊？呢個？測試啲咩啊？你 energy level 有啲低啊？嚟測試啲乜嘢？喂邊？係啦，究竟你有冇目標嘅咧？其實你長遠有冇諗下？其實你嚟我份工會唔會淨係做頭半個月，跟住就唔撈嘅咧？而家都會問㗎嘛，請人好貴㗎喎嚇，請人好多時間培訓㗎喎嚇，係啦。好，咁咧後邊啦，咁啦有最後個金句啦，就係見工唔係俾人揀你啦，而係展示你自己值得被揀啦，係啦。咁希望大家都享受啦，係啦。